我已經用你嘅沉香精油3克嘅，我都用咗6支啦。好唔好用啊？好用，因為我今次整親個腳，又好似香蓮姐咁扭親隻腳，跟住我就搽咗2支3克嘅沉香精油。嗱，佢用呢個嘅扭咧，佢係好好嘅。我哋唔使好多嘅，我哋啲多就得噶啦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我唔係啲多，因為我扭親係骨折噶。哦，咁咪好大劑嘅喎。後尾我都攞沉香精油捽好咗啦。你折咗你都捽得好，唔係嘅。係噶，佢腫佢差啲消腫啊嘛。嗱，你消腫慢慢捽佢，你少行啲佢，多啲捽佢就得噶啦。嗱，你睇清楚嗱，折咧就要去睇啊。如果腫嘅話咧，你可以試下。冇事啊，佢啲輕微嘅又唔係話。我哋嗰個有人話點解有啲人賣得咁平？因為我哋冇侵嘢落去㗎，呢個係天然松流㗎，係天然松流香啊，唔係同你講笑啊！呢個好少有㗎咋，幾廿年一棵樹先至一棵樹，入邊得一嚿仔㗎咋，所以佢有沉香螺旋醇，佢係我哋國內唯一一個可以入藥嘅嗰個東西嚟㗎。你好啊，阿英姨。小婉你好。係。我依個沉香精油真係好好。我即係年20幾嘅時候啊，咁啊我又飲嗰啲安糖又好瞓啦，咁呢幾日過年食啲肥膩嘢多，頭又瞓唔着喎，咁我又攞啲沉香精油搽喺個雲渣度，15分鐘我就瞓着覺啦。沉香咧，佢有助某面某，同埋咧佢可以起到嗰條引嘅作用，即係好似係我哋呢度唔自在嘅，我哋可以加埋比如我哋嘅化家紅，我哋食嘅化家紅係咪放少少沉香落去啊？有啲人咧煲一次沉香嘅茶要成1萬蚊嘅嗰啲人，應該嗰啲極品啊超級識得消費嘅人咧就識㗎啦。288蚊精油送掛飾嗎？唔送啊！冇掛飾㗎，冇啊！288蚊你乜嘢都冇得送㗎。買1克嘅係冇㗎。係啊，因為人哋冇完全係3克嗰個底好多嘅，係又大支又好用又用得耐。係而且個底啊，你睇下233蚊幾錢嚟啊？幫我計下，攞個實際數機嚟。288蚊乘以3。因為我就係早嗰時候買你1克嘅，後邊嘅全部都係買3克嘅。係啊，你864蚊。上唔到安堂㗎，阿鄉下妹，你要私聊阿梁仔就上唔到啊！嗰個價錢俾人哋告啊，平得滯。冇錯。你睇下，你幾錢啊？864蚊，你買3克都，但係你一次買3克嘅話，慳咗76啦。慳咗76蚊，慳咗76蚊，我仲可以送一條180蚊嘅嗰個沉香鏈俾你。冇錯。就得31份啫喎。咁你話好冇啦？你關注阿英姨幫我送一瓶噴霧俾佢。咁你唔送俾我啊？送埋俾呢個開開心心，因為佢真係用過嘅。嗱，我用過好多啦，已經。你哋準備好未咯？嗱，呢條嘢咧就送唔出嘅，單送就送唔出㗎，冇辦法㗎啦，只能夠咁樣啦。咁啊，阿林總就當係我送阿林總送俾你哋嘅新年禮物，係中國死孤寒鬼啊，係成日都係咁嘅。咁今晚如果佢哋拍晒嘅，冇呢個沉香鏈嗰個旗艦沉香鏈嘅，就只能夠送雲香啦，好唔好？準備好未？好。1，好，我留咪唱啊。2，3，上車。好，已經上咗啦。你幫我睇住，唔係死啊！超咗咧，你賠唔到喎，要賠錢俾人哋。揸緊時間啊，因為我哋成本就算你成本1寸都要188蚊㗎啦，呢個手指。嗱，係啊，成本出廠價係要188蚊呢一條嘢。今日擺明就係報復阿林總啦。唔好講呢個啦，嗱，呢個咧係旗艦沉啊，係旗艦沉，你睇清楚喎，係旗艦沉香啊。呢一條都係沉香嚟嘅，只係品種唔一樣啊！我哋嘅白木香咧係可以入藥嘅，但呢個咧係唔可以入藥，但係可以適合日常嘅佩戴。咁同樣咧，我哋瞓得唔好咧，我哋都可以用呢個旗艦沉㗎，係用呢個旗艦沉啊！已經俾人哋拍咗6瓶啦，而家俾人拍咗7瓶啦。有乜嘢好啊？有乜嘢？你平時又瞓得唔好？平時瞓得唔好啦。整親啲腳啊，手腳有時屈親啊、扭親啊、腫啊嗰啲真係好好用噶，真係好好用噶，又唔即係你係冇嗰種痛嘅感覺。我已經2次跌親個腳。香嘅你私聊佢，如果唔係唔小心發咗一條呢啲嘢俾你咧，就唔好啦，係咪？包括你辣親手啊，春暖花開問咗 N 次你都唔覆人哋，係同埋阿梁子話齋，比如你啲油彈親個手都係噶，彈親個手你搽落去就唔痛噶啦。最好佢個止痛係好好噶。知唔知咩叫紅火蟻啊？同埋咧，我哋個心翳下嘅，阿陳太要雲香噶。你個心翳下嘅，特別係老人家驚住突然之間咧釘雞密實嘅，晚上釘雞日頭密實嘅朋友仔啊，你一定要試。我老豆咳到好犀利都好啊！呢個朋友仔話：你可以問下耳拍嘅啊，記得喎，耳拍嘅記得喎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喎，唔係同你講笑喎，唔緊要，唔使多謝我㗎。你識嘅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係第一次買我哋嘅沉香精油嘅，你咧買288蚊嘅，788蚊嘅咧，佢係冇得退㗎。我講明係冇得退㗎，謝絕退㗎，因為佢已經優惠咗俾你哋，你一撕開個咧，人哋嗰瓶嘢咧就冇用㗎啦。你聽唔聽得到？
真係好用，我同你講，因為我再強調一下，有人話咁平，有啲人咁貴，點解一定要賣你個？我呢個都唔叫貴啦，我呢個沉香精油點樣唔貴，因為我去過其他地方睇買過，我去過其他地方，你專門買沉香嘅好份，佢都好貴。而且你要聞啊，你叫你個妹，你個女去聞下佢沉香精油嘅味道。有啲一克賣到700幾蚊一克都有。啊，冇錯，而且我哋呢個咧已經有2-3年嘅咯喎，我哋呢個沉香精油喎，有冇啊？有嘅，有2-3年咯喎，已經純化到有花香味嘅咯喎。因為呢個係天然嘅材料。抹咗真好瞓。係啊，唔好。係啊，我有時我瞓唔好瞓啊，我就因為我買咗個香包嘛，買到個香包我滴啲落你個香包嗰啲香嗰啲絲嗰度啊。跟住成晚瞓係好瞓嘅，好舒服嘅個人。係奇楠嚟㗎，我哋係唔可以滴呢個松留香嘅精油落去養㗎，因為佢本來就有油㗎啦。因為佢而且同埋咧，佢係唔同一種香味嚟㗎。唔同一種香，你唔好搽落去啊！呢條我哋平時日常咁樣佩戴就得㗎啦，唔好濕水嚇。我哋呢一條係奇楠香嚟㗎嚇，我哋呢一條咧係乜嘢嚟咧？我放喺包裏邊，感覺會流的。哦，咁你流嘅話，你要放好啲先得㗎，你放落個包。佢擰得唔夠正應該。你擰得唔夠正喎。我包全。係啊。擰得正唔會漏嘅，我經常都係咁放嘅。而家仲未拍晒個鏈，你而家拍咧就拍啦，剩翻6條鏈，剩翻6條鏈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剩翻6條啊，有。